今日我想畀你哋睇我手機裏面嘅相。我今日有3張相，咁我哋開始啦喎。呢一張相係喺尼加拉瓜影嘅。張相裏面有咩呢？喺張相裏面，我哋見到一架車，一架藍色嘅車。呢支筆都係藍色嘅。呢支筆同埋呢架車都係藍色嘅。喺架車嘅入面，出面，入面，出面，入面。架車嘅入面有一個男人，我係女人，佢係男人。呢個男人喺度做咩呢？呢個男人喺度揸車。呢架係車，男人喺度揸車。架車載住啲咩呢？架車後面有啲咩呢？架車後面有一隻驢，呢隻係一隻驢。呢隻驢個頭喺呢度，個身呢個係佢個身。呢隻驢同咩動物好似呢？好似，佢哋好似，佢哋唔似，呢兩個唔似，好似，唔似。驢同咩動物好似呢？驢同馬好似，佢哋都係有4隻腳，1、2、3、4，同埋佢哋個頭同埋個身嘅形狀都好似。除咗呢一隻驢之外，架車後面仲有一個車胎。車胎係圓形嘅，圓形。後面呢？後面有啲咩？後面有樹，後面有樹，同埋樹嘅上面有電線啊，有電線。呢個係一條電線。咁我哋睇第2張相啦喎。第2張相係喺荷蘭影嘅，荷蘭嘅阿姆斯特丹影嘅。我哋睇下張相有咩先。好，張相嘅中間，側邊，中間。呢本書中間，呢度係中間。張相嘅中間有2個男人，左邊嘅男人戴住帽，佢着住一件藍色嘅
衫，一件藍色衫。佢着住一條灰色嘅短褲，短長短長短褲。佢隔離個男人呢？佢隔離個男人有冇戴帽啊？佢隔離個男人冇戴帽。佢着住咩色嘅衫啊？佢着住白色嘅衫。呢個係白色嘅衫。佢哋坐喺張圓形嘅台度，記唔記得咩係圓形啊？冇錯，圓形係呢個形狀，圓形嘅台。佢哋望緊啲咩呢？佢哋望緊出面。咁我哋都一齊望出面咯。出面係兩棟大廈。大廈嘅牆有植物。我今日買咗一棵植物，呢棵係我嘅植物。我哋仲見到有窗，呢啲係窗。呢兩棟大廈嘅顏色一唔一樣啊？一樣，佢哋一樣。佢哋唔一樣。呢兩棟大廈嘅顏色唔一樣。你覺得佢哋兩個喺度做咩啊？佢哋喺度傾偈。我同你傾偈。好，咁我哋去睇第三張相咯。第三張相係喺日本影嘅。張相嘅中間，記唔記得咩係中間啊？張相嘅中間側邊，張相嘅中間有一隻動物。你知唔知係咩動物啊？係狗？係老鼠？唔係狗，唔係老鼠，係一隻貓。呢隻貓坐咗喺度，好似我咁坐咗喺度，企坐咗喺度。佢條尾伸咗出嚟，佢條尾。我哋有冇尾㗎？我冇尾，貓有尾，佢條尾伸咗出嚟。我好鍾意呢張相，點解呢？因為我好鍾意呢張相嘅影。我而家做一個影俾你睇。影，呢個係影，呢啲係影，呢個都係影。我好鍾意呢一張相嘅影，因為我覺得啲影好靚，尤其是
呢一個樓梯嘅影，樓梯，呢隻貓行樓梯。我好鍾意呢一條樓梯嘅影。So that was it. I hope you guys enjoyed. I hope you learned something from it. And I'll see you guys next time. Bye.